今晚咧，我哋繼續有311日本大地震啊，義工攝影師咧 Louis 同我哋分享一下嘅。今次佢會分享一啲比較樂觀啲嘅 case 啦。係啊，我知道咧，今次嘅故事咧就關於一個玩吉他嘅男人嘅，佢係咪夾開 band 嘅咧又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其實佢本身係一個挖隧道嘅工人嚟嘅，佢一年有362日都唔喺屋企嘅，咁但係咁啱翻屋企，一年翻屋企得3日嘅時間，就咁啱就遇上呢個海嘯。佢係為一個挖隧道嘅工人嘅關係啦，所以其實佢本身都已經係一個唔係好講嘢嘅人嚟㗎啦。其實我哋喺一間神社上面去遇到佢嘅，咁見到佢其實係瑟縮一角啦，唔係好講嘢啊咁樣啦。咁我哋主動去溜佢講嘢嘅時候，其實會問佢一啲問題，都會淨係答1、2隻字啊咁樣嘅。當然我哋要做一個 ice breaking 咧，我哋就見到佢嘅物品當中咧有一本樂譜啊，咁就我哋嘅義工就同佢一齊唱歌啦。咁其實嗰啲歌係一啲好深嘅日文，係一啲50年代嘅民謠嚟，好難唱。硬住頭皮同佢唱完歌之後咧，其實佢開始肯主動同我哋講嘢，甚至乎帶翻我哋去佢間屋嘅一個遺址嗰度啦。咁淨係話翻俾我哋知，即係呢個階磚本來係廁所啊，呢度本來係佢上佢間房嘅一條樓梯啊咁樣。咁我哋去到佢間屋嘅遺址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嘅係覺得好震撼嘅，但係佢就好似即係好淡定咁樣，即係喺度介紹緊佢間屋。對於我哋嚟講個衝擊其實係幾大，我哋見到只係一片頹垣敗瓦。有冇了解過其實點解佢會咁鎮定咧嚇？因為長年都唔喺屋企。係，因為長年佢唔喺屋企啦。二嚟就係我哋未探佢之前，其實佢自己都有翻去嗰個位置嗰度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執得翻。尤其是好想揾翻自己個吉他。咁但係喺海嘯嗰陣時，其實已經係沖走晒所有嘢㗎啦。佢其實冇咗吉他係好唔開心嘅事嚟嘅。咁但係佢嘅屋企人咧，即係雖然佢就1年362日都唔喺屋企啫，咁佢屋企人咧又？佢其實同媽媽係相依為命嘅，咁佢媽媽其實都係受咗上神社嗰度避難，係冇事嘅。都算幸運。當我哋知道佢唔見咗吉他，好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第4團即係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其實就揾人募捐咗吉他俾佢嘅。咁我哋第4團就攞翻個吉他去俾佢嘅時候咧，就差唔多變咗做另一個人咁樣。哇！咁好，即係一個吉他可以影響咁大。係啦，即係可以令到佢咧變咗好樂觀。其實佢做嗰啲咩令到你覺得佢即係變咗另外一個人啊？因為其實佢拿起個吉他嘅時候，即係已經係即係主動去同我哋話想唱歌俾我哋聽啊。音樂人嚟㗎喎，佢應該係本身個底。其實本身佢都覺得前路好茫茫啊，咁樣亦都冇咗份工咁樣。咁但係佢自從我哋送咗個吉他之後翻嚟咧，我哋再繼續 follow 佢嘅 case 嘅時候咧，發現原來佢已經係開始去揾翻工啦，即係對前面係已經係好樂觀咁樣去面對嘅。所以你話即係鼓勵同埋希望幾咁重要咧，係咪？咁同埋今次咧，即係你去咗成5次咁多嘅日本嘅探訪之旅啦，咁啊其實影咗好多相翻嚟香港㗎喎。係。咁大概有幾多個數量咧？大概其實加埋有成萬張。成萬張啊！咁如果我真係好想了解多啲咧，關於日本大地震之後咧嘅相片，咁我想問你攞之外，可唔可以點樣可能喺邊度睇得到咧？又其實我哋由今日開始到3月20號起，鑽石山一個大型商場入面係有一個相展嘅，咁就嗰度其實有大概100張相可以睇到嘅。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去了解一下即係日本大地震發生之後呢1年啊，災區嘅情況係點樣嘅話咧，咁不妨可以去到鑽石山嗰度喎，咁欣賞下咧即係 Louis 佢哋咧影翻嚟嘅相啦。咁啊個日期咧就去到3月20號。咁我哋再一次咧要多謝 Louis 啦，喺呢5日裏面咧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即係喺日本嘅所見所聞嘅。多謝晒。